我係 YT 啊。今集啦咁啊，繼續咧同大家咧開下呢一個 Pokemon TCG 啦，咁啊呢一個嘅 SV9A 啦。上次同大家開 SV9A 啦，咁啊喂好慘啊！即係雖然咧中咗小霞嘅 AR 啦，但係老實講句，成盒嘢嚟講真係好慘，你回唔到咯，真係認真。咁啊今集繼續同大家開下呢一個 SV9啦咁樣啦。咁啊同大家睇下咧可唔可以有機會中到 SAR 竹蘭啦。好啦，事不宜遲啦，咁啊即刻開盒俾大家望下裏面咩環境啦。好啦，哇！即刻事不宜遲啊，好緊張啊，好心急，一定要開啦咁樣。好咁啊，首先啦咁啊，喂倒晒啲包包出嚟先啦。咁今次咧我咧就唔想再大兜亂少少啦，咁所以咧咁咧我哋咧就會咧事先咧將呢度30包，咁咧就再洗勻佢。咁咧起碼一樣嘢我嗱，首先我唔知道係邊個位啦。咁第二咧就係喺我洗勻佢嘅期間咧，咁咧佢擺喺咩位置咧係會再亂啲嘅，可以係啦。好，事不宜遲啦，咁啊即刻由第一包開始開起啦。OK， 好啊，咁啊今次咧就會直接略揀晒其他嘅所有卡啦，直接開尾二嗰張俾大家望一望，睇下中啲咩啦。白卡嚟嘅，冇特別啊。好，繼續啊。喂，有邊嗱，呢有邊一定要慢慢開啦。應該如無意外 double R 嚟嘅。咦，係啊 double R 啊。咦，呢個樣睇下咩屬性先，好緊張。雷屬性，唔係嗰隻狗啊。OK， 我呢隻都好啲。哇，雖然都係服嘅，但係都好過狗先啦，起碼。OK， 繼續啊。好啦，都係白卡。好，咁啊開下另一邊咧。喂，哎呀，咁啊響嘅鳳凰益時。我其中一個目標仲，即係如果係砌 deck 嚟講咧，響我都係想砌嘢咗一個嚟嘅。R 字，好冇特別，繼續。OK， 好啦，我夾包。哇，SR， 咦呢個顏色似係獵咬綠沙喎，唔係火係啊，得啦。鳳凰嘅 SR 啊，呢張其實都 OK， 雖然啦都換唔到一盒嘅價錢啦，但係都 OK 啊。好啦，咁啊繼續開啦，咁啊睇下咧有冇機會咧中到多一張嘅 SR， 因為咧其實咧佢有機會咧會出到2張 SR 以上 rare 嘅一盒裏面，咁啊睇下有冇乜機率啦，開埋睇下就知啦。哇！第二張小霞 AR， 哇！呢個2盒暫時啦，咁啊計埋上次一開個盒咧，就2盒中到啲第二張嘅 AR 小霞，哇 ！OK 喎。好啦，咁啊，我見到又有 double R 嘅出現喎，咁啊睇下中邊張啦，水屬性喎，哇，好彩係 double R 嘅魚啊，大佬好驚啊！咁啊，暫時咧我未見到有獵咬綠沙嘅 double R 啦，我希望中到張 double R 嘅獵咬綠沙嘅，因為對於我嚟講砌 deck 咧都仲有，喂，竹蘭嘅 AR， 喂，其實 OK 喎。呢盒嘢裏面咧出咗竹蘭 AR 啦，亦都出埋小華 AR 啦，同上盒咧出嘅 AR 咧嗰個模樣差無幾啊，好似都幾易出啊。好，下波繼續。喂，好啦，咁啊另一張 AR 出咗啦，草屬性嘅。好啦，咁啊最後4包啦，咁睇下呢4包裏面咧仲有啲咩可以出到啦，同埋咧有冇機會出到另一張，即係多一張嘅 SR 以上 rare 咧？我追 SAR 有冇機會出到咧 ？OK， OK， 獵咬綠沙 double R， 喂，咁啊距離我砌到成副 deck 咧又近一步啦。好啦，咁啊最後一包啦，咁啊呢一包會中啲咩咧？哇，好緊張啊！咁啊有冇機會 last 一包會出到2張嘅 SR 咧？見到有閃喎，但應該係閃嘅 R 字嚟嘅喎，係咯，冇特別啊。一開箱嘅就係啊，
嘿，呢一個 Pokemon TCG 又 PTCG 啦，咁啊呢一個嘅 SV9A 嘅熱風之競技場啊，海星星啊，一啲咧因為都係有小霞啊嘛，所以其實今次嘅呢一彈裏面咧會有第一代嘅一啲 Pokemon 喺度嘅。好驚啊！等我一陣啊，喂 ，focus 翻先。SR 唔係啩？哇！天啊！點解會中呢張？呢張係服到冇。好啦，跟住第二盒啦。哎呀，咁啊，今次咧其實咧我係有開第二盒嘅。咁既然係咁咧，開埋第二盒俾大家望一望啦，睇下中啲乜嘢啦，咁樣啦，係啦。咁啊，頭先開第一盒咧，咁啊見到咧中到響嘅 SR 啦，雖然唔係我最理想嘅嘢啦，但係咧都 OK 嘅。咁我都還可以咯，我自己覺得就都 OK 唔錯。咁當然啦，中到 SAR 係更加興奮啦，成件事就好。然之後咧，好啦，洗勻少少咧，跟住咧就開第二盒啦。好啦，咁啊捉啦 SAR， 加油嚟啦！好啦，咁啊睇下中啲咩咯。好，喂，都係冇特別啦。哇 ，R 字嘅都係 R 字啊，暫時。喂，第一張 AR 出咗啦！哇，今次咧就係比較新少少嘅 AR 啦，小火馬係咁啊，之前都冇出現過嘅 AR 啦，今次出現咗啊！哇，一回合自分一回合一次特性效果喎，自己山寨抽一，喂呢個幾好啊！呢個效果又簡簡單單又易明特性效果，繼續哇 ，Double R， 喂！哇！我唔想要啊！救命！出隻咁嘅嘢 ，Double R 又嗌咗個 Double R 位。喂，第二張 AR 啊！哇！呢隻寄居蟹 AR， 哇！搞唔掂啊！呢隻真係，喂佢今次出嗰兩張嘅 AR 都係服嘅 AR 嚟嘅，搞唔掂喎。喂！好啦，睇下呢張中咩啦？有邊啊，大佬 ？Double R 水屬性，唔係嗰條魚啊，又係嗰條魚。哇！真係見到呢條魚真係唔開胃，大佬，唔要魚啊！暫時咧都未有呢一個嘅 SR 以上比亞啦，咁啊睇下有冇機會中到啲ASR 啦。哇！呢個真係呢個 SAR 咧好緊要啊！好啦，開半盒又多啦，已經暫時咧都未有呢一個嘅 Special Rare 出現啦。冇特別。喂，我 R 字啫，嚇死！喂，有陣時俾閃呢邊咧嚇一嚇啊，真係。哇 ！SR 啊 ，MC 嘅 SR， 哇，出咗爆配啊，但係唔係我想要嘅嘢咯。哇 ，SAR 真係好難出啊，黐線！喂，暫時嚟講咧，兩盒咧都係出咗 SR 嘅。而家睇下有冇機會咧出多一張嘅爆配啦。喂，老實講，啲全畫二畫圖咧，真係睇下有冇機會中。哇！AR 小霞第三張啊！哇，三盒三張 AR 小霞，哇呢度真係三張3980 yen 啦，已經咁就，哇真係靚喎！你真係老實講句，喂，我見到係蜻蜓喎，大佬，睇下係咪草屬性就知啊，係啦，蜻蜓啦，唉，伏子嚟嘅又係，好 last 6包應該係，誒 OK， 獵咬綠沙第三張，唔錯，有啲睇頭係 OK 嘅，好啦，好，咁啊最後5包啦，咁啊睇下呢5包咧中啲乜嘢啦，哇，都冇特別啊，暫時都係白卡，而家睇下有冇機會咧喺呢度剩低嘅呢幾包裏面咧出多一張爆配啦，咁啊有機會成為咗兩 SR 嘅盒啊，睇嚟。同兩閃盒嘅無緣啊！好，last 一包啦，好啦，200啦，有冇啊？
U 嚟嘅，冇特別。好啦，同大家做總結之前咧，咁啊同大家咧咁啊補翻咧上一次咧我開第一盒嘅時候咧冇嘅一樣嘢啦，就係咧喺今次咧開呢一個 SV9A 嘅期間啦，其實咧佢係會咧有一啲嘅 promo 卡去跟翻嘅，咁啊基本上咧就會係一包裏面有3枚入咁樣啦，係啊，咁啊睇下咧我呢度咧2包，咁啊一盒加一包啦咁樣，睇下咧會中啲咩？因為香港買法咧係你要加少少錢先至會買到呢一盒嘅 promo pack 嘅，即係兩個價錢咯，即係你冇 promo pack 一個價錢，有 promo pack 另一個價錢咁樣啦，有少少係取巧嘅喺香港玩 Pokemon 開盒嚟講啊。好啦，呢一張啊，哇，好啦，其實咧反而最多人要咧就係比卡超啊，比卡超咧哇正啊，呢張比卡超係咁最多人要嘅。另一張咧就係好啦，呢一張嘅電擊係啦，咁啊3款啦，就係呢度3款啦咁樣。然之後咧同大家咧總結翻咧，咁啊最後今次啊第2次開呢一個 SV9A 啦，咁啊中啲乜嘢啦咁樣。咁首先第一盒啦，第一盒應該係呢盒嚟嘅，裏面咧中嘅嘢咧係唔錯嘅，其實我自己覺得係啊。雖然咧講今次呢盒嘢裏面咧獵咬綠沙咧同埋響嘅火雞啊兩隻咧我都中咗嘅，其實兩隻都係 double R。如果以砌 deck 嚟講，砌卡組嚟講咧，兩張我都想要嘅，咁所以其實都 OK 嘅，係啦，一個唔錯。咁啊當然啦呢兩張，算吧啦，唔要噶啦。咁啊另外咧呢兩張嘅 AR 咁啊都係開一個唔錯嘅選擇嚟，我覺得今次嘅呢一盒嘅 AR 咧開得幾靚嘅。咁當然啦有小霞一個幾好嘅一個回本嘅位置啦。另外仲有呢一個呢個火雞嘅 EX 啊。咁啊 SR 嘅版本，當然啦，如果佢係 ASR 嘅話更加好啦。我亦都好希望中到呢一個 SAR 嘅版本啦，好希望中到嘅其實。咁啊，當然啦，獵咬綠沙嘅 ASR 我亦都好想要啦。好啦，然之後第二盒啦，第二盒咧，唔係咁理想咯，開啲嘢我自己覺得就咁啊。首先啦，第一樣嘢啦，獵咬綠沙係中咗嘅，咁但係咧同一時間咧亦都有3張廢紙，喂，搞唔掂啊！呢3張嘢真係，唔要好過要啦。咁啊，另外 AR 方面咧就有小霞啦，咁啊都有隻小火馬喺度都 OK 嘅，係啦，咁啊其實一個幾唔，sorry 呢隻烈焰馬嚟嘅，咁啊都 OK 嘅，咁啊其實就見到呢個嘅配搭咧嘅 AR 咧係幾唔錯嘅，咁當然啦亦都係有少少伏啦，比起上一盒嚟講，咁啊當然啦最唔想見到嘅一樣嘢就係呢一張嘅 SR 咯，咁當然啦佢女咧應該又會有機會升值嘅，咁啊即係 SR 可以暫時留起先嘅 keep A 都 OK，因為始終女嚟嘅女嘅二畫咁啊有升值嘅潛力都喺度嘅，都唔頂嘅，好似小霞咁樣咯，都話唔錯。好啦，咁啊今次呢盒嘢啦，同大家咧咪開到呢度先啦。咁啊喂，2盒開出嚟嘅成果咧，雖然唔係太靚啦，咁啊講真嗰句 SR 出到呢一個響咧，一個唔錯嘅選擇。咁當然啦，如果出埋獵咬綠沙嘅話咧，我副 deck 咧真係砌完噶啦，可以要嘅主要嘅卡都有齊咁就係啦嘛。當然啦，而見到喂有獵咬綠沙嘅 double R 幾唔錯。最令我驚訝嘅咧就係2盒咧都出到小霞，呢個係一個驚喜位嚟嘅，即係小霞嘅 AR。我開頭我以為好難出啦，但係問題係我開2盒都有，咁其實就係咪真係其實冇咁難出咧？應該係比較為易出少少咧。小霞 AR 係，因為我冇理由3盒都有張，即係都出到 AR 噶嘛。小霞 AR 呢個係我意想唔到嘅一樣嘢嚟。係啦，咁就咧同大家咧開呢一個 Pokemon 開到呢度先啦。咁啊，如果想我繼續去開呢一個 SV9 嘅話咧，SV9A 嘅話咧，咁啊大家咧不妨 like 多啲，咁啊睇多幾次 like 呢一條片 share 出去啦。咁可能咧我到時咧我就會同大家咧繼續開 SV9A， 或者大家有興趣嘅想我睇翻我開翻啲舊彈先，可以同大家咧開呢個 SV9啊、8A 啊，或者 SV3啊、151啊呢啲咁嘅較為好熱門嘅一啲嘅彈數啦，同大家再開下咁樣啦。中意呢條片朋友嘅 CLSS 記得 like、share 同 subscribe 翻我 YouTube channel 啦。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